跟住落嚟咧，我哋嘅講座咧就會介紹一下世界衛生組織同埋香港對於積極老齡化嘅定義同埋發展。究竟長者們可以點樣達到樂活其年，生活得更加活躍呢？咁我哋好高興邀請到香港教育大學健康與體育學系副教授及副系主任、中國香港老年人體育協會創辦人及主席梁嘉文博士，同我哋分享一下樂活其年。有請嘉文。好，各位你哋好。首先我要澄清先，我而家已經唔係副系主任啦，咁但係我都係Carmen嚟嘅。咁其中一個咧，我都想特別介紹俾大家知，就係我哋對於長者運動咧有一度好濃厚嘅興趣，做一啲研究或者推廣嘅。咁所以咧，我哋同一啲嘅精英嘅團隊啦，包括Professor Yung啦，或者其他嘅一啲我覺得係長者運動嘅一個推動者啦。咁我哋就搞咗一個會啦，就叫做中國香港老年人。咁我哋括住長者嘅體育嘅協會。咁因為咧，其實喺國內咧相關嘅會咧，我哋叫做中國老年人體育協會。咁啊，其實喺香港咧，即係我哋喺國內嘅簡稱叫老體協，普通話叫老體協。咁啊，我又覺得喺香港咧，我哋好少叫長者叫老人家，老人家都會叫嘅，呢個都比較有禮貌嘅。老年人咧，其實可能我哋都唔中意，即係我自己大個咗，我都唔中意人哋叫我做老年人。咁所以咧，我就特別括咗長者，咁啊希望合翻我哋香港人嘅口味。咁第時咧，如果大家見到有呢個會出現咧，或者喺出邊我哋有個 booth 嘅，咁你哋可以睇下我哋而家一啲嘅推廣。咁點樣都好啦，就希望推廣一啲中年人啦，佢差唔多要行入老年㗎啦，或者長者年紀，即係好似差唔多，我要開始諗下㗎啦。咁啊，或者就係本身佢已經係公公啦，或者姨姨啦，咁佢哋點樣可以令到自己更加多做活動咧？好啦，先啦。嗱，今日咧我想講嘅嘢咧就講幾樣嘢嘅。咁我唔知咧今次咁多咧都係姨姨啦或者叔叔喺度嘅。咁我哋咧就不如而家改個 topic 或者改嗰個睇法。今次我講3樣嘢，第一個就係就睇下究竟其實乜嘢係一個老年人嘅趨勢。其實好多人都會講而家咧好多嘅老年化，咁其實究竟係點樣嘅咧？我哋大概咧應該好多人都會知道有幾多個1%嘅人係會變做長者嘅，記唔記得啊？1/4唔係1/3，成日都聽到咧政府話我哋有1/3嘅人咧係會變做長者嘅。咁其實咧我哋淨係大概係淨係知道呢個啦，咁就覺得我哋咧應該要準備下第時咧我哋有機會做長者嘅時候咧，我哋要生活再健康啲，令俾到社會一啲更加多嘅貢獻。咁究竟係點樣嘅咧？我哋睇下，等陣先，我應該咁。係啦，呢個都係我嘅一啲介紹，咁我唔想講太多，因為今日嘅 target 係你哋，因為我見到好多公公啦或者姨姨喺度，咁所以我想講多啲關於長者嘅嘢。咁點樣都好咧，我自己係做一個運動員嚟嘅，打排球嘅以前，咁所以咧會見到喺香港咧多咗人知道一個叫輕排球嘅一個運動。咁呢個運動咧係一個俾長者好合適嘅一個運動嚟嘅。咁係用一個以前我哋可能學過細個學打排球啦，或者係中國女排咧，平日每一年會嚟香港打波嘅。咁嗰啲叫做硬排傳統排球，個波咧幾重下嘅。咁你當一包檸檬茶咁重啦。咁咧咁係咪咧？依個個波咧同嗰個波就唔同㗎。輕排球個波係大啲同輕啲嘅。咁即係話個波過嚟我哋即嚟拋起我啦，個波會慢啲，個波會輕啲。咁即係話咧，如果我啦，唔係好識打排球啦，或者其實唔一定俾長者嘅，俾啲初學嘅人咧，佢就冇咁擔心，因為咧有陣時咧我哋打排球啦，用個硬排啦，好近行到你度，叔叔我打落你度，咁你就好驚啦，食波餅啊嘛，咁驚唔係問題，驚完痛唔痛先得㗎？痛㗎都真係痛㗎喎，咁但係咧輕排球就係我咁近打落嚟啦，我窩落你度，你一定驚嘅，但係你唔會痛。咁所以咧喺呢個玩法上咧係好容易入口嘅。其實咧輕排球係其中一個。其實香港而家有好多人咧都好努力咁樣用啲新興運動擺嚟香港，令到大家多啲選擇嘅。咁大家都可以放眼睇下，其實有乜嘢係啱自己嘅咧？咁輕排球絕對係一個你哋可以玩，因為咧喺香港都缺少一個合適嘅團體運動俾長者嘅。咁你諗下平日咧你去長者中心啦。其實咧好多時咧，佢哋玩嗰啲運動可能就太極啦、八段錦啦，或者毛巾操啦。叻啲嘅話會打網球啦，或者去跑步、行山啦。
咁其實咧好多時咧，佢哋有嘅運動咧都偏向個人化嘅。咁其實咧呢個對於腦健康咧都係有個影響嘅。你諗下啦，我永遠玩嚟玩去咧都係一個人嘅動作。太極咧，其實我有個人喺我隔離啦，其實佢走開咗去飲水，其實影響唔到我都係繼續做嘅啫嘛，係咪？咁其實咧，我哋喺運動上面咧，我哋叫佢做 closed skills， 即係封閉式嘅即係一個技巧嚟嘅。有冇外邊啲人其實影響唔到我。咁咧，其實你諗下咧，你喺香港啦，或者長者中心或者社區中心啦，其實唔係有好多嘅運動咧，係我哋叫做用佢做 open skill， 係開放嘅技巧嘅。你諗下有冇？開放技巧係咩咧？即係譬如啦，頭先聽排球係一個啦，羽毛球係一個啦，網球都係一個。即係話個波拋過嚟嘅時候，其實我會喐嘅，我會因為隻眼去睇到個波喺邊，我就走過去，我又再揮拍。呢啲全部咧，我哋叫佢做開放式嘅技巧。咁其實咧，呢個開放式嘅技巧同頭先講嘅單一嘅技巧咧，其實喺個腦嘅反應上邊咧嘅刺激度咧都好唔同嘅。咁所以大家咧都可以留意一下頭先我講嘅新興嘅運動啦。如果佢係團體嘅啦，又要用開放式嘅運動咧，大家不妨去試一試。好啦，咁呢個咧就係大家都喺度咧，就係留意下乜嘢叫做長者啦，係冇？咁大家都知道就係呢兩個咧，就係我最中意睇嘅一啲文章或者內容啦，就嚟自我哋嘅 census 嘅，即係嗰啲統計處。咁呢張圖應該成日都見嘅。我哋睇下咧，睇嗰個 laser 係咁呢個位嚇，星位。哦，好犀利。好嗱，我睇呢個位啊，睇唔係好到添。睇呢個嗱，呢個咧，其實你大概會見到咧，我哋而家就喺依個位置啦，依個位置啦，依個。咁我哋咧又有26% 咧係會係長者嚟嘅。香港嘅長者定義係65或者以上，國內咧其實係55或者以上嘅。咁係好得意嘅。佢哋咧個腦體協咧嘅所有人玩嗰啲運動，全部都係55歲或者以上。咁我就唔記得咗佢嘅退休年紀係咪55歲？係就都幾好，係到55歲我都玩咗陣間可以休息下。好啦，咁而一個咧就係2026年啦。咁你見到咧就係頭先我哋成日講咩1/3嘅人咧，有3個有一個咧就會係長者啦。但係其實咧去到後邊咧，去到2024年咧，其實挨近40% 㗎。所以咧而家你聽過1/3咧都係唔夠精準嘅，去到後邊會更加多嘅。係咪有30幾個%啦？睇呢幅圖嘅話咧，可能你哋會見到啦，就係我哋而家條 curve 喺呢度嘅。咁你諗下，其實有機會咧，就係去到頭先呢個2046年一條 curve 就可能快升咗向上，嗰條 curve 就好唔同，因為咧嗰個長者人數提升嘅速度係可以好快。咁除咗如果你係長者嘅而家嘅你認識自己之外，就係我都好希望大眾，如果你未係長者，亦都有機會服務長者嘅話咧，都可以留意下其實呢個 trend 嘅一啲即係啲中間嘅細節，令到你之後咧可以改變一下你嘅 NGO 嘅一啲服務，令到可以貼合多啲長者嘅要求或者需要嘅。好啦，咁呢個咧就講緊長者嘅一啲年紀嘅。咁咧呢個可能咧，你長者自己都有興趣知多啲嘅。咁咧其實咧，你會除咗性別之外咧，我哋睇個年紀啊。呢一紮咧圖咧就講緊喺香港有幾多個長者，而佢哋係喺65歲啦，或者85歲嘅。咁你會見到呢一個圖啦，呢個紅色嘅盒仔啦，呢個 box 咧，其實咧我哋大部分嘅長者而家咧，其實有一半嘅人咧係65至66、70至74，即係其實我哋而家嘅長者都好後生㗎。咁再睇下，但係同樣地咧，喺呢個位置嘅人都唔少嘅，因為我哋好似有 Professor Young佢哋團隊啦。其實我哋咧嘅科技又好昌明喎。咁咧85歲嘅長者咧又係好多嘅喎。咁咧其實喺呢個位咧，你會見到咧，我哋由2011年咧，頭先我講好後生嗰批長者咧，其實已經係 double 咗咁滯㗎。呢度40幾啦，其實呢度70幾嘅喎。呢度啦，我哋老啲嘅長者啦，85歲以上咧，其實又 double 咗嘅喎。所以呢個係一啲我幾得意嘅一個結構嚟嘅。咁所以如果你有興趣服務長者嘅話咧，不妨多啲嘅服務係俾啲年輕嘅長者，
亦都不妨要多啲嘅服務咧，係俾啲更加大年紀嘅長者，因為佢哋都好多，亦都因為醫療嘅問題，可能再多啲嘅喎。好啦，跟住睇下下邊個數字啦，點樣睇咧？咁咧呢度都係唔同年紀嘅一啲嘅數目啦。嗱，我俾個例子你啦，譬如65至69歲咧，1000個女仔入邊有948個男仔，係啦，咁咪好咯，咁咪多咪好咯。但係咧，其實佢後邊咧個 number 好搞笑嘅，你睇下，去到85歲，1000個女仔入邊得返596個男仔。嗱，咁你見到啲嘢咯，係咪啊？得唔得？咁即係咧，其實第時如果你想服務一啲比較年長嘅長者咧，可能咧你要諗下，其實可能嗰個服務嘅對象可能多啲係女仔嚟嘅喎，得唔得？咁都調翻轉咁講啦。如果你在座嘅叔叔咧，咁啊你係年長嘅人咧，你要諗下啊，點樣可以令到自己可以長壽啲啦？因為看似咧去到尾咧，女仔嘅壽命係多長過男仔嘅，係咪啊？咁啊，當然啦，呢個有好多其他嘅一啲研究喺度講緊，其中一個佢哋嘅社會嘅技巧都係一個原因啦，即係佢哋肯唔肯出去去長者中心，因為咧喺我做咁多年啦，大概10零年嘅長者運動嘅研究入邊咧，其實長者中心咧係80%都係女仔㗎，80%都係姨姨㗎。你諗下，你去長者中心有幾多會係叔叔嘅啫？咁呢個其中一個講咗一個就係願唔願意行出個社區度啦。咁當然啦，佢個社區會行出嘅，但係唔係出去社區中心咯。可能佢行出嘅社區就係公園啦，係啦，等等嘅地方。好啦，再講多少少就係關於教育㗎啦。咁其實咧喺呢個位置你見到咧，OK， 揾翻個落嘢先。好，呢度有兩個紅色嘅長嘅巴啦。咁咧上面嗰個紅色嘅位置咧就係男仔嘅。下邊個位置咧就係女仔嘅，即係叔叔同埋姨姨啦。咁你會發覺咧，呢個係講教育㗎。無論佢哋嘅教育係未你睇下呢個簡單嘅係冇任何嘅教育嘅背景啦。咁其實咧女仔嘅男仔咧，其實得9.9% 嘅長者佢係冇教育背景嘅。但係其實咧女仔咧就已經有20幾個%咧係冇教育背景嘅。咁即係話喺我哋嘅長者人群入邊，男仔嘅教育程度係普遍高好多嘅。咁但係咧，又好似又唔係。其實咧，你睇翻啦，嗱小學啦，我又拉翻呢粒嘢上去先，慢慢拉。小學啦、中學同專上學院咧，其實咧個 percentage 咧，其實男女咧都差唔多㗎。只不過係可能喺較年長嗰批嘅長者入邊，佢哋未受教育嘅分野係分別得好大，喺男女嘅分別上邊。咁其實年輕嗰啲咧，可能已經係有好相近嘅教育程度嘅。咁啊，睇下呢個位啦。嗱，呢個就係我想再繼續講嘅啦，就係其實教育程度其實好相似嘅。你見到其實係我哋講緊 young old 啦，即係比較年輕嘅長者啦。我去翻呢邊，得閒照顧下呢邊先。好啦，65歲去到74歲啦。65歲去74歲啦，其實咧佢講中學咧，其實都好，大家都好相似㗎。呢度咧都有20萬啦，其實呢度都有17萬度㗎。咁所以咧，其實咧可能係比較年長嘅批，佢嘅性別分野會大啲。去到年青咧，其實大家都已經好相似。中學啊同大學，咁咧呢個咧就想俾大家見多一次啦。其實喺時間上邊咧，我哋都好，無論2011年嘅長者咧。佢哋嘅讀中學以上嘅 percentage 係31%，去到2021年咧已經去到一半。咁咧其實我係抽咗幾張 slide，我覺得我好想話俾大家知嘅就係，其實我哋而家嘅長者咧偏向咧係有教育程度越嚟越高啦。佢哋嘅仲有呢張都好好睇嘅，呢張好好睇嘅就係咧就係講緊我哋唔同區域嘅一啲嘅長者嘅分佈。邊一個嗱？我哋有慢慢拉翻上去先。我哋有香港島啦，呢一紮香港島咧，我哋就有咁多個長者。九龍咧，成個島咧，我哋有咁多個長者。新界咧，我哋有咁多個長者。咁邊一個島係最後生啊？嗱，唔係講緊區。個島我哋有九龍、香港、新界島，有3個島。邊個島最健康？最後生？係啊，新界。新界咧，唔係，sorry，唔係，睇先啊。最後
最後生嘅話，因為最少長者咧，咁咧就會係香港島，因為佢係最少長者，係咪啊？咁不如我哋睇下咧，嗱，其實簡單嚟講，頭先講新界咧就係最多長者嘅區，因為咧佢有係最多長者嘅。咁樣然後咧，跟住你就諗啦，其實呢個幾得意嘅，有一個位咧就係新界係最多長者，係咪？係啦，咁啊邊一個區嗱？我哋有3個島，每一個島都好多區嘅。邊一個區咧係最後生、最少長者？嗱，呢啲可以後生嘅人可以諗下。如果你去啲你想更加後生，或者長者你想去一度更加後生嘅一個區咧，係啦，你就可以揀嚟到真係勁少長者，係啦。咁所以咧呢一個位啦，即係你可以俾你知啦。調翻轉咧，其實喺九龍啦，即係你無論頭先講最多長者嘅地方係新界啦。其實咧九龍咧係有2個區咧係最多長者，一個咧就係觀塘啦，咁啊沙田都好多嘅，係啦。咁咧都係嗰樣嘢啦。如果你又係服務嘅相關嘅人士咧，你都可以喺相關嘅區咧俾多啲資源啲長者嘅。呢個其實有好多嘢睇嘅，你呢個可以睇埋買樓啊。點啊？如果你想即係如果譬如我大個咗，我想去啲年輕啲嘅區咧，我就去離島咯。咁個人會慳啲嘅，係啦。好啦，嗱，其實咧我講完呢一紮嘢之後咧，就係我希望大家得閒咧，如果有時間，如果對長者啦或者長者服務啦、長者運動有興趣咧，真係可以 learn 下頭先嗰個 census 嘅，因為會揾到好多資料。因為咧佢都揾到究竟香港嘅長者會講咩文化、講咩語言啦，或者等等嘅一啲資料，令到你咧可以喺提供長者服務嘅時候，俾到好多資訊大家嘅。咁如果你唔係服務嘅提供者咧，係長者咧，咁你都可以認識下而家你自己一個新一代嘅長者，其實佢哋嘅特性係乜嘢啦？頭先我講佢哋係教育程度高啲啦，女性多啲啦，咁啊，然之後咧，其實仲有好多嘅佢哋嘅另一個就係講佢哋嘅收入亦都高啲嘅，比起以往嘅長者。好啦，第二個今日我想講嘅咧就係究竟乜嘢叫做 active aging？點樣先可以躍動晚年咧？成日我哋講，我係一個我哋去推廣 active aging。其實乜嘢叫做 active 嘅 aging 咧？其實咧喺你嘅嗱呢個咧就係一啲世衛嘅一啲嘅文獻啦。咁咧我想話俾大家知咧，就係其實咧以前即係我哋喺學術界咧，好時聽到都係見到叫做 productive aging。productive 嘅意思即係話佢喺工作上咧年長㗎啦，但係佢仲可以做到嘢。Healthy aging 大家聽過啦，即係話佢 physically 身體上面係好嘅。咁咧呢個 active aging 就係我哋覺得最高嘅啦，就係除咗佢身體上邊咧嘅唔同嘅organ， 即係唔同嘅器官啦，運作得好好啦，你個人可以生活得好好之外咧，其實講更多嘢。咁你哋睇下你自己咧做唔做到 active aging 呢個位喎？好啦，咁第一個咧就係你要健康啦。咁我知道今日嘅呢2日嘅講座全部都係關於健康嘅。咁當然我哋講嘅健康唔係單單身體上面啦、心理啦、你個精神上係咪健康啦等等嘅嘢。咁啊呢一個係講緊參與，呢個參與咧係講緊你有冇行出個社區做一啲社會上嘅一啲嘅參與。可能你做志願者啦，如果你係長者嘅話，又話你有冇參加一啲文化嘅活動啦？可能聽下歌劇啊，或者睇下啲戲曲啊。唔有咁睇戲啦，咁呢啲所以咧仲有包括咧就係經濟嘅一啲嘅參與。咁啊好啦，咁我退咗休喎，咁你有冇賺下啲錢啊？有冇啲經濟嘅活動咧？咁當然唔係叫你全職啦，有冇呢啲嘅咧？咁其實咧呢度係講緊參與呢個位。咁咧除咗呢個位之外咧，除咗呢一個參與位之外，仲有安全嘅。咁最簡單咧就係可能我哋香港未必太過擔心嘅就係自身嘅安全。咁其實喺唔同嘅國家，自身嘅安全都唔係好似香港咁容易得到嘅。咁你行過去有好多可能一間吸緊毒嘅一啲嘅人啦。咁你其實香港其實真係好安全。但係呢個安全咧唔係淨係講緊你個自身安全，呢個安全咧都包括你喺社會上邊有冇安全啊，或者你有冇受到歧視啦。亦都有包括你嘅你嘅金錢上面係咪安全？咁呢個當然就係你喺銀行嘅錢，你咪仲係喺個銀行度啦，係可以攞得出嚟啦。會唔會有嗰啲叫做
擠提啦，係咪呢個字嘅擠提啦？或者係你嘅個人嘅身份係咪又係好安全啊？咁咧呢三個咧就係講緊而家喺 WHO 講嘅一啲嘅躍動晚年嘅一啲嘅重要嘅嘢啦。咁所以咧嗱仲有一個 key terms 係講緊咧機會。頭先我講嗰扎嘢，你有冇得機會去做嘢？有冇得機會咧去出去睇下粵曲粵劇？有冇得機會去做 volunteer 志願者？呢啲全部咧就係講緊躍動晚年講嘅一啲嘅要求。咁你睇下你自己，你覺得自己好身體上邊健康，你睇下自己係咪做到頭先我講唔同嘅方向你都健康？係咪有唔同嘅機會可以參與社區唔同嘅活動？係咪你自身都好安全？咁啊另一樣嘢其實咧喺以前咧好多時咧社會又好啦，政府都好啦，好多時咧睇躍動晚年係好被動㗎，即係話譬如我已經係姨，我係叔叔啦，我身體唔舒服咧，佢俾到 service 我啦，佢俾到唔論心理上邊、生理上邊嘅服務我咧，咁就已經叫做 active aging 啦，躍動晚年啦。但係而家講樣嘢係唔係？我哋好希望嗰個躍動晚年係互動嘅。即係話，其實我哋未出現頭先身體心理嘅狀況，我哋已經提供唔同嘅機會，令到佢哋可以做到 active aging。係啦，另一樣嘢咧喺下邊咧就係、是、其實喺世衛入邊講嘅躍動晚年咧係講緊呢個位，呢個點點拉上去，呢個生命歷程方法。咁咧長者好唔同噶嘛，大家有唔同年紀啦，有唔同嘅生理嘅一個能力啦。亦都有唔同嘅歲數，咁所以咧，我哋每一個人咧，如果可以嘅話，都因應自己唔同嘅年紀歲數咧，去活出我哋自己 active aging， 因為一個生理歷程嚟嘅。另一個咧就係去下邊睇下下邊呢一個位啦。咁咧呢個就係如果你想有 active aging 啦，躍動晚年咧，呢四個就係頭先個主菜啦。第一個主菜頭先我講咧，就係唔同嘅方面你都應該要健康啦。你都可以健康啦。頭先我講唔同方面嘅參與同安全，呢個係新㗎，呢個都好正㗎。咁呢個係講乜嘢咧？就係話我哋去到嗰個嘅年長嘅時候咧，我哋係咪不斷學習？呢個不斷學習唔係叫你去讀個碩士課程、學士課程，亦都唔係叫你讀個博士。其實好簡單，總之你學一啲生活上一啲新嘢咧，呢一個已經叫終身學習㗎啦。例如我而家唔識我想。唔識種花嘅，咁咧我就會去種花，學種花。好啦，我唔識，好似你咁咧，成日都會唔識用啲，好似我都係嘅。我唔識用我啲學生一啲 app 嘅，即係啲電話嗰啲 app 啦。咁我學，咁其實我呢啲都叫終身學習。咁所以咧，對於呢個終身學習，唔好令到佢覺得好高階啦。其實你對啲學啲新嘢嘅話咧，呢個就已經係終身學習㗎啦。曾幾何時咧，我都經歷過，即係我都有好多朋友仔係長者嘅，咁佢哋咧就會學好多日文啊等等嘅嘢。咁樣大家可以諗下呢一方面，可以令到自己增長自己知識啦。好啦，跟住之後咧就到下邊啦。好啦，嗱講埋呢張咧，我哋時間應該要係咪差唔多？好啦，咁咧嗱呢一個咧就講緊一個 terms 叫功能能力。咁咧，可能以前你就講啊，我大個咗年紀啦，我啲功能差。其實咧喺世衛而家嘅咧講 active aging，佢有個新嘅 terms 叫做functional ability 功能能力。其實係講乜嘢咧？即係話，例如啦，應該講你睇呢個間住嘅字就好好多噶啦。內在能力同埋環境，即係話，譬如啦，我年紀大咗啦，好似頭先嗰個醫生講，我要換教，我媽媽都換咗教。好啦，但係換咗教咁即係話，其實我嘅內在能力弱咗。雖然我有適當嘅治療令我好翻啲，咁呢個係叫內在能力。但係個內在能力咧唔會影響到我頭先話出去唔同社會嘅機會、安全嘅機會等等嘅，因為我有一啲外在嘅環境幫手，即係話我可以攞住支叉叉行嘅，得唔得？咁所以咧，大家對於個功能力你可以諗得好啲，就係如果我生理上邊係有啲缺陷，或者頭先係有啲缺失嘅，其實唔會影響你個 active aging 嘅，因為你可以依靠外在嘅嘢環境去幫自己有翻頭先嘅所講嘅安全機會、參與機會同健康嘅。咁所以咧，都希望同唔同嘅公公同姨姨講咧，如果你內在嘅有啲缺失嘅話，唔係問題，外邊嘅嘢係要幫你，因為咧喺
而家講嘅 active aging 躍動晚年咧，係講緊呢兩樣嘢加埋一齊嘅功能能力咯，得唔得？咁所以咧，其實大家係好 OK 嘅。好啦，跟住下邊咧就再講咧，就會係呢兩人都成日講嘅一啲嘅運動量啦。咁啊，世衛亦都有講唔同嘅年紀一啲運動嘅量啦。咁啊你哋記唔記得？如果年長嘅話，65歲或以上應該幾多個分鐘嘅咧？好啦，就應該係呢個係啊，150去到300分鐘，中等定係高等強度？中等。如果中等係咩意思？係可以扯下蝦噶啦，得唔得？應該唔會做到你想要暈低要匿埋嘅，得唔得？咁如果你想挑戰高級啲都得嘅，75去到150分鐘，咁但係就做少啲咯，就唔係150去到300分鐘。咁咧每1分鐘都計嘅。今日做2分鐘，我哋照計落去。總之加埋一個禮拜，150至300，或者嘅中等啦，或者75至150嘅高等啦，好冇？咁啊，其實我仲有準備咗啲嘢，不過好似我講得太多嘢啦。咁啊，我哋今日咧要去到呢度就完啦，好冇？希望大家對於認識多啲長者嘅一啲嘅人口結構啦，同埋認識乜嘢叫做 active aging 啦。多謝梁嘉文博士嘅分享啦，相信大家都了解多咗長者同埋躍動晚年嘅資訊啦。